日嚟開箱我最喜愛插畫師嘅同人產物。佢係今年 ACG 出嘅咯，但係我預購咗，所以我係早啲收到嗰批嚟嘅。佢今年設計咗好多我哋嘅童年回憶咯。唱 K 小魚仙大家都有睇過啦，佢係畫晒咁多個角色嘅，星羅、沙羅、可可、諾威爾、香蓮、莉娜、波音、露之亞都有㗎。佢連守護甜心都有咯。佢呢個係歌拜阿夢，前面呢個我就唔識啦，大家唔知識唔識咧？大家估下我今次買咩角色？噔噔，係波音啊！我咧係直接買佢 set 裝啦，佢個 set 裝咧就包咗個 postcard 啦，超靚，就咁擺喺度當飾紙都值得啦呢個都係燒到我嘅其中一個原因咯。波音嘅磁級卡套，可惜問你點解你唔出手機殼啊？係真係磁級㗎，好實添啊！跟住就係鎖匙扣啊，但係佢今次掉咗個貝殼喺度啊，係波音個貝殼啊，係女人買就係咁啦，總有啲藉口啊。波音係我女神，跟住就係個重頭戲件衫啊，佢呢件衫嘅前面係做咗刺繡啦，跟住佢個背面係咁樣啊，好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大個波音啊！你諗下，佢到時呢喺 ACG 就會喺我嘅背脊咁樣，超靚，真係好靚啊！我換俾大家睇，係咪好睇先？有啲肥啊，但係我好靚啊！佢嘅刺繡好睇啊，佢有啲奇怪咁樣俾你睇。ACG 就嚟到啦，如果冇預購嘅話，記得去個鋪位度睇下。